好簡單，因為愛。咁啊，哥哥嚟到 interview 嘅時候完全唔陌生喎，好開心入到嚟，因為入到嚟好 colourful 啊！啲老師仲早走埋嚟同我哋hello 啊，好開心，即係你睇得出係好有愛心嘅老師。除咗愛之外，就係有個好放心嘅感覺。因為耀基嘅校園氛圍非常之好，咁一路不斷去對呢一間學校嘅了解啦，了解學校嘅背景啦、老師，咁所以我就覺得真係好中意呢一間學校，因為佢真係有個好好嘅教學氛圍喺度。我想講咧，佢 interview 咧就淨係得耀基咧，佢有俾反應嘅啫。咁我哋都 in 咗唔係好多幾間咁樣啦。咁佢咧就唯一係喺呢一度出個課室，肯俾老師攬住喎，竟然。然後當時佢唔識講嘢嘅，咁但係識指令。咁老師就問佢你遲啲嚟呢度返學好唔好啊？我同你玩上滑梯。佢點頭喎。咁然後就咁係呢間啦。佢第一睇我個校風點㗎？喂，佢裏面有冇銜接㗎？佢係咪名校嚟㗎？睇呢三樣嘢先。咁我嘅角度覺得咧，佢入邊老師嘅質素，學校嘅理念，同埋佢能夠做到嘅嘢係凌駕於啱先講三樣嘢係咪名校咯，所以我就揀耀基幼稚園啦。咁我對佢唯一嘅願望咧就係返學係開心，佢中意返學就得㗎啦。咁於是我就喺啲媽媽 group 度咧就打聽好多附近嘅學校嘅風評啦，咁就聽到讚，即係講親呢間學校嘅評語咧，都係話啲老師係好有愛心啦，小朋友返學開心啦。咁我其實就好純粹覺得咁樣就夠啦。咁我就於是就決定俾小朋友嚟呢間學校讀書。我好開心遇上大家成個好 family 嘅感覺啦，不論校長啦，去到姐姐啦、老師啦，咁其實大家睇到嗰份投入感啦，每日返工嗰份愉快嘅快樂啦，其實喺你哋裏邊自然流露咗出嚟嘅。咁我哋都有個理念嘅，就係大家返學開心，咁學嘢自然會學得好。只要鍾意返學，任何嘢都會嚟得順利。走出課室嘅學習，因為佢哋會吸收得快好多。小朋友讀全日班咧，個學習時間相對係長咗啦。咁佢喺學校可以學到守規矩啦，同大家小朋友相處啊、處事啊，即係佢可以學多好多嘢。佢哋會開始即係了解咗個小學模式啊。咁我就覺得都幾好嘅呢樣嘢，可以俾佢哋知道原來上到小學啦，每一個學科咧就會即係輪流咁上堂啦。咁同埋我都好深刻就係舊年嘅暑期活動係啦，我係覺得哇，呢間學校好有心機去設計咗好多戶外嘅活動啦，好多元化嘅活動啦，俾小朋友去玩啦，玩水啊，玩沙啊，出去球場度做運動啊，各樣嘅探索咧，其實就小朋友就唔止淨係封閉喺間學校裏邊去學習咁簡單咯。咁其實學校就係透過唔同嘅感官去讓小朋友開佢嘅眼界咯。譬如我記得上年耀基係整一個嘅沙池俾佢哋去玩沙，學校係有情景嘅實設啦，同埋係會有一啲嘅佈置一啲嘅雨景啊。咁叫佢哋帶埋啲雨傘翻嚟學校去佈置呢個咁嘅場景嘅時候咧，其實小朋友係會明白原來生活嘅情景喺學校都會發生嘅喎。咁我覺得係一件好將學習寓為於生活嘅一件事情咯。學業我哋固然都睇重嘅，係啦，咁但係我哋更加睇重就係嗰種德育嘅培訓、靈性嘅培訓。例如佢經常真係好細個 M 班已經識背主禱文啦，係啦，好多金句啦。咁另外有一本嘅小冊子翻嚟要做一啲好似品德教育咁嘅嘢啦，都講到係家校合作咧，就係嗰啲靈性嘅嘢，又唔係淨係學校教喎，佢期望家庭入邊咧有啲嘢要佢實踐啊等等嗰啲德育上邊咧呢一樣嘢好重要。同埋佢自己我諗喺呢度聽咗好多聖經故事啊，好多聖經嘅教導啊，等等嗰啲咧，對佢一生咧真係奠定咗個基礎嘅。咁所以我哋都作為基督徒咧，我哋自己係好欣賞學校喺呢方面做嘅嘢，亦都好推介俾我哋自己教會嘅朋友仔嘅。放心交俾學校，其實唔係淨係為咗小朋友嘅，有陣時咧，即係對於我哋兩個嘅情感抒發咧，其實佢哋都會照顧埋咯，所以係真係可以放心。將小朋友、將自己都真係有啲咩都可以好似朋友式咁樣同班主任老師講咯，其實係多咗做家務咯，即係佢會自己整理自己嘅所有嘢，
即係例如可能幫我哋手去摺佢自己啲衫，又或者拖地吸塵嗰啲，佢會主動做多咗。返咗學之後就對於陌生人冇咁抗拒啦，對人嘅信任都多咗好多咯。自信心強咗啦，咁啊見到佢好多嘢開始都有膽量去嘗試啦，咁然後都可以同到我哋大膽咗去提出一啲佢嘅諗法，開朗咗，活潑咗。我嚟聽新講座7月，我仲好記得校長講，佢話戒咗片未戒係唔緊要㗎，我哋學校係會幫到你㗎。嚟學校咧係做乜嘢？係學嘢嘅。戒片都係需要學習嘅。跟住即刻，哇好彩咋！咁然後咧佢就係 Vivi 啦，同埋 Bubu 啦，佢都係喺學校衝破呢個心魔嘅。Eu acho que ela tem mais desenvoltura com as pessoas, consegue se comunicar melhor em inglês, em cantonês. Ela tá muito melhor em tudo, assim, em casa, em questão de disciplina, respeito, tudo. Então, para nós a escola é muito importante, eu queria aproveitar e agradecer, porque para nós, como o Bruno já falou, ela não fala inglês e nem português, e nem chinês, desculpa. Vocês sempre nos ajudam muito, então é muito importante para nós. 家校合作，無論係平時返學啊、送返學啊、接放學，咁隨時都會見到老師啦。想了解小朋友喺學校嘅情況，隨時都可以做得到。咁再加上咧，今年我哋學校就多咗個家教會，所以咧我就覺得家校合作呢一方面做得好好。踢波嗰個義工啦，咁其實都會見到啲小朋友其實玩得好開心。咁一來啦，二來就係會見到啲家長即係。因為係揾家長去幫手帶小朋友踢波㗎嘛，咁所以其實睇到本身個家長去教咁多嘅小朋友，學校同埋家長一齊去玩啊，咁其實多咗啲機會去接觸學校生活咯。學校同埋家長嘅配合係好好。參觀消防局啦，去做家長義工啦，俾我去有機會咧去知道老師平時點樣去帶住成班小朋友啊，點樣帶動成班小朋友嘅學習氣氛啦。同埋咧就係即係小朋友同小朋友之間嘅相處咯。Yeah, I really appreciate that opportunity because first I met all the kids in the school, so it's an important thing. And how I am a coach, football coach, it's really important to have this activity with the kids. And also I can teach my daughter together with other kids. So it was really nice to coach everybody. And the opportunity you guys give me was really good one. So not just teach the Chinese, you know. I think the school have a good part of it to teach the kids how they can live in community and everything. Thank you.